俾一個人食啊！佢老母西孤兒啦，打 boss 啦，我超級好食，我都知道，但是他不让我进去啊，他说一个人不能跟。喂屌，喺聞到啲。又係飛又要凌空啲同佢打到，白鳩煩。但係打佢唔中。唉，開大錘一搏佢。哪有可能你們這裏一個人都可以去活？但是香港不能夠啊！他說一個人不歡迎啊，最少兩個人才可以進去啊，敖大人。你唔食牛蛋未得，但我好想食，我未食過就特別想食。沒有吃過，特別想吃。牛蛋係咪台灣嚟嘅？牛蛋人是台灣的店嗎？你都未食過係嘛？真係好狗，唔俾人食，俾人一個食。喂屌，咁撚多細鬼嘅原來。好似蠍子喺度，冇睇到啲。佢又攞啲地雷你睇下，呢隻 boss 呢啲 boss 成日揾啲地雷圍撚住自己點打啫？你之前個牛老大是不是跟牛大人一個品牌？牛大人跟牛老大是不是一樣啊？哇，咁鬼！
牛老大是牛肉麵店，香港啲牛肉麵都好貴，直頭唔想食。香港啲牛肉麵要70蚊。喂，點解佢 keep 住叮嘅？喂，生揀食台灣牛肉麵做咩？有啲想食噶嘛？要食蘭州牛腱咩？咁樣難食。難道是蘭州牛麵嗎？食沙牛已經成日食大快活沙牛啦，食到厭啦大快活沙牛。沙牛是什麼？沙牛是沙爹牛肉麵，沙爹就是加了花生的咖喱啦，果沙。O.K. 一隻 bot 嘅守護獸死咗一隻。係咁精華核心，但係又唔跌我想要嗰啲礦石。沙爹牛肉對每7秒自動發射1串追蹤彈，係咁撚強勁嘅。自動攻擊喎，而家可以。但佢啲招有啲強勁。每7秒自動攻擊喎，佢話。呢個喎，即係我只會喺度閃下閃下就會打4隻 boss， 我直頭唔撚使打佢，好似幾強。但係我冇咁多位喎，我只可以裝3格。沙茶應該差不多，我啥應該是差不多的東西。但是沙茶咧就沒有加呢個花生粒，生揀嘅沙爹牛咧就有加呢個嘅花生粒，口感就有啲唔同。係咪可以打爆佢？滾出力量來源，哦，打爛咗一個啦，快啲前往下一個啦！我想升埋另一個嗰兩件裝啊，但我
嗰啲植物唔知點樣先執到，升撚埋佢咯，屌有撚用咩？專精升級，丁就係升90。Sorry 完全不一樣係咯。沙爹有揸花生嘅喎，有花生漿嘅喎。師傅未同大家講下有什麼分別？分別在哪裡 ？OK， 第二隻波嘅守護神，同啊沼澤村呢度係呢個 game 咧，佢有個設定就係你偷偷地跟住啲動物咧，啲動物係會掘個寶藏俾你。但係你由於你冇潛行呢個技能，你冇潛行嘅技能咧，啲動物係極容易發現你。譬如我而家跟緊前面隻鹿，佢偷偷地跟住前面隻鹿。I know for a fact that some did. Here lived scholars of soils and plants. They asked me for great power. I was the god of freedom, and so I. 喂，指揮草我唔係要，我唔需要指揮草。They could not handle them. 冇呢啲掘嘢嘅，群主等等打王會吱吱，喂吱吱就緊㗎啦。冇喎，佢唔掘，啲動物好似發現咗我，份寶藏俾我。同埋呢隻 game 啲又係指枯草啊，大撚把。啲動物嗰個警覺性都相當高，唔係話咁容易要跟蹤啲動物。南洋沙爹調高狀，辣中帶甜，花生較多，係咯，有花生㗎嘛。潮汕沙茶醬，顆粒細，花生味濃，鹹中帶甜的花生醬。福建沙茶醬應該係福建啦，唔係台灣沙茶醬。福建沙茶醬應該係蝦味強偏辣，台灣沙茶醬顆粒粗偏魚味，鹹鮮帶甜，不含花生。原來不含花生添，直頭唔係冇花生粒咁簡單，而係直頭不含花生。有咩甜啊？就白根甜蛋。唔該晒阿 Sir 嘅分享。香港的沙爹是有花生的。呢樣好嘢，白根咁撚多白根，我想要白根，我想要養牙菇啊，咁咪好。他寫錯了，沙茶醬一點都不會甜，佢嗰種甜係唔係你覺得嗰種甜啊？應該係嗰種鮮甜嗰種甜。而唔係糖分嗰種甜。Wikipedia 提供就不需要，緊要我哋明。但係我覺得甜唔係嗰種糖分嗰種甜味，而係鮮甜嗰種甜。佢嘅意思係，佢有幾多嘢得嗰啲，又係白根。點解咁撚中意跌白根呢？呢度啲怪。學好圖，我未 sorry 啊！
不要緊，不要緊，我們都知道啊。你報咩啊？珍珠炸醬我都係唔需要嘅，我需要嘅係醬牙菇、芥藍石同埋珠光鱔。撚知邊撚度跌出嚟呢兩種植物？8斤，喂咁難多呢個好香。執身上裝備傷害石越多，傷害越高。但佢個傷害越高，佢又用數字表達出嚟，其實真係唔知有幾高。招招技都話高攻高攻，咁到底有幾高先得㗎？台灣沙茶醬變得好鹹，唔係，不是吃火鍋的時候炸那個沙茶醬嗎？呢個傳送點，叮！上古染料有乜鳩用？啲染料真係唔知為乜。係咪呢度？係呢度喎。咁呢個山洞入邊有寶箱。呢度啲咩啊？文物啊！唉，屌佢老母啲文物，完全唔知有咩用。洞穴神廟，咦係喎，係啱嘅喎，喺呢度。對殼蟹，我發現依家啲怪，啲 boss 係咪都揾兩隻飛空怪喺度？真係好夠，係咪都加飛空怪？小時候的沙茶醬皮焦香，現在的沙茶醬換了老闆，變得好鹹，而現在都不沾了。唔同牌子啫係嘛？換咗牌子，就好似香港的腐乳，換咗做大陸做啲腐乳，然後自己加辣粉就話自家製造，同一個道理。香港的腐乳呢？以前是在香港做的，然後現在那些老字號的腐乳就是從大陸買腐乳，然後自己加辣椒粉，就當成個香港製的。喂，唔係精華心，我啲精華心多到癲，多到可以攞嚟屌。開門，你中意食香嘅咖喱魚蛋？香港嘅咖喱魚蛋啲魚蛋係日式印度式咖喱再加呢個嘅椰奶。
真係幾香。 which of us will live and which will 睇下佢係咪都加啲飛行怪咁樣仆街嘅？呢個塔要打白。喂，我打緊空中嗰隻又唔夠，我明明打緊空中嗰隻，跟住佢會無啦啦飛翻落地下打地下嘅。香港啲咖喱魚蛋有印度咖喱咁香，我覺得係幾香嘅。嗱又係咪都照啲飛空怪喎？佢老母西，真係好鳩依家啲。依家啲波冇會咬人嗎？虎師啊，冇會咬人再開台啦，冇會咬人哋上次玩英文 game 好勁嗰個，然後發現原來佢係上流人士今日。喂，芥藍石，等陣先。唉，我要2粒芥藍石啊！屌啊，係新嘅呢隻怪好似未。我派頭去咬人，本事啦，我才不會咬，我會舐人哋嘅啫，我唔會咬嘅。我會舐，不會咬。The raid's powers shift with each strike to its core. 有冇啲我想要啲嘢啊？好似冇。冇啲我想要嗰啲，梗係 check 先。唔係呢招。2升級，2升級，2升級。象牙菇係冇嘅，珠光線都係冇嘅，芥藍石係爭1粒，都係升唔到。結婚生子了嗎？才不虧，女朋友都沒有，一直都是單身。粉碎力量源頭可以見 boss 啦，應該。你睇下呢度有幾多人係，我哋望下呢度啲人喺度做咩嘢先？喺度拜緊神，喺度高舉雙手擁抱太陽一樣呢度啲人，呢度啲屍體。哦，結界失效啦！大家等緊我哋啊！通知肯德拉結界的事。
為什麼一堆人叫你爸爸？因為我的 ID 是 Papa。你也可以把你的名字改做呢個老婆。喂，出唔翻去嘅。然後所有人都會叫你老婆。是不是好開心哦？有冇啲好啲嘅方法離開呢個位啊？佢要通知個隊長，我哋個結界已經打破咗，我跳，再跳。隊長係咪喺度？隊長應該喺呢度附近。唔係喎，隊長喺呢度。雙神之戰，呢個一定係神啦。咁呢個應該就係隊長啦。係揾隊長先。你可以叫做老公，就會有人叫你了，沒有用。他們只會叫我去食屎，就像阿 Zip 一樣。就算我真的這樣做，他們也只會叫我食屎。唉，佢個頭，佢凌空我先打到佢喎要。同埋有隻大嘅雀喺度，我只係想打下保障啫。點解咁撚難打㗎？定屎孖堆啊！我打唔中佢嗰個，啲閪雀又識補血，勁麻煩。孤軍作戰，維持15秒無法召喚小型敵人，大嚿氣，個效果廢到。啱啱有冇人見到我超能力？個來自背後嘅攻擊我都可以擋到，點撚到傻？越嚟越，沖完個涼上嚟聽到國語，以為唔知睇緊咩，仲睇緊國語 AV 咩？梗係睇緊我台啦。我個活街地最難追，我屌到啦，係啊，最撚完嘅佢。咁夜先沖涼，洗埋個頭咪要等到2點先瞓，吹埋個頭咪要等2點先瞓得。早啊冇，英文達人。
兼社會上流的武武。我準備打 boss 啊！個火場消失咗啦，多謝你嘅拳海持有者，我見到啲閃光啦。喺你面對太陽神之前，我想向維勒你致敬啊！一唔一齊啊？好啊，一齊啊！唔瞓啦，踢完波啦 ，Alpha 仔，Alpha 仔係大診隊定係非大診隊？吹 ED 不知幾威風武武，大撚把錢。我哋今日聚集喺度，我要紀念一個人，佢心懷信念嘅人，佢堅守原則，對親朋摯友矢志不渝，也篤信未知事物嘅力量。佢熱忱獻於拳海，直到最後一刻，即使他人對拳海心存芥蒂，佢也堅信不疑。佢係啱嘅，因為有佢，我哋先有辦法戰勝暴政。你係最偉大嘅騎士，多謝你嘅付出啊！家姐，永別啦！會抌落海定係撒粉呢？又話人哋大撚把錢，然後自己係咁去日本。師，人哋坐 ANA 啊，我坐 UO 咋？你諗清楚邊個大撚把錢？ANA 啊，有飛機餐㗎，我坐 UO 仲要特價。你再講多次邊個大撚把錢？我下定決心，總有一日，所有人民都會有個名，我哋會係自由民。去到旅行就係有錢，就嚟有錢個阿 Sir 就係有錢㗎啦。人哋坐 ANA 啊唔同㗎，我呢啲只係叫勉強有錢啊，人哋嗰啲叫做好有錢。我呢個勉強去到日本，冇嗰啲叫好有錢，識唔識嘢？喂，Alpha 仔唔答我，到底頭先係大親隊定係非大親隊？有冇產跛大親？我哋會公道，確保家姐嘅死唔係徒然嘅。對騎士團而言係新嘅時代。你阿里夫與我同行，戰則請從。我高興喺騎士團嘅隊列，我哋仲未贏嘅，太陽神嘅陰影依然籠罩我哋。我哋必勝，結束呢段黑暗歷史。納奧將會再次得以自由。我哋會喺度牽制環繞，剩低就交俾你啦。願納奧嘅力量保護你。你回來嘅時候，我哋會喺度慶祝。一堆錢我都想喎，早啊小柒早啊。嗱，小柒就要 VIP 啦，阿 Sir 就 VIP 啦。咁多日，咁多個禮拜，咁多個月，我哋都改變咗好多。唔係我哋經歷咗一個禮拜都冇啫。係啊，我哋要改變世界啦。你曾經後悔揾到我唔知點樣表達我嘅謝意啊，納奧。你唔使用言語表達啊，拳海持有者。你嘅行動説明咗一切。好想去日本啊！好想去日本啊！好想去日本啊！我今日有個同事收工，咪臨收工嗰陣時無啦啦早我走，跟住問佢：喂，你夠鐘喎？點解早走啊？佢話：我本來早走啊，今日聽朝早機啊咁樣。去邊啊？東京咯。啊！我個同事去日本啊，好開心啊佢，好妒忌啊！我都好想去啊。下個月去啦，你哋食屎啦！我都想去，帶埋我去啊！真係老爸爸，台主都在裝窮人。我好想去啊！去，母母一唔一齊？母母，喂10月喎，10月可以揾埋176去喎。母母係咪10月去啊 ？Let's go rock and roll， 同佢一齊去，有錢人加一，係所有去到日本嘅人喺阿師眼中都係有錢人。諗住去咪任天堂博物館，好似好撚廢喎！我有見到啲圖喎，得幾部機玩嘅喎，大部分都係啲展品唔能識喐嗰啲嘢嚟嘅喎，同埋玩得嗰幾部機都係啲勁大埲牆俾你掂下，俾小朋友玩嗰啲嚟。
睇落好似唔係好吸引。睇你玩完翻嚟報告，所以佢張卡係蘇力卡定係咩卡嚟嘅？冇窮撚極撚有錢。頭先我喺冇個台問，因為冇唔小心自爆咗自己做咗啲好有錢嘅行為，跟住我問冇你有冇5皮一個月啊？跟住冇話：哎呀唔好講啦，費事你傷心啊！啊大家知咩事啦？即係可能你哋會話5皮一個月，我1760皮喎咁樣，176就唔撚計啦嚇。但係對我嚟講已經好撚有錢。喂，佢咁撚後期嘅你哋，喂佢轉咗 target。喂，好撚亂！佢兩隻嘢啲動作好撚亂，我又唔知自己打緊邊個，然後佢兩個又瘋狂咁出招。What 冇咁講過咯，突然間就轉通你睇下佢，突然間扮嘢，佢心虛無啦啦講用英文拼音，不擇手段，覺得就屈冇屈。台主身高幾高分啊？米七米七係咪黐啊？窮 Elmo is VOK， 你決定你哋兩個都有錢，我阿師你呢種講法實在太睇小母母啦，太睇小母母啦。去日本會坐 ANA 嘅人係唔係普通，唔係我可以相提並論㗎，你明唔明啊？嚇！跟住小陳話：我坐私人飛機嘅喎，得啦，小陳你休息先。喂，佢兩個係咁搏出招，我點連住出我點避啊？黐筋啊！我都唔知自己打緊邊隻。坐 ANA 基本啦。你睇下小柒呢啲，小柒同母母呢啲咪有錢人咯。ANA 呢啲基本啊，包行李飛機餐呢啲嘢，冇呢啲邊度叫飛機啊嚇？你哋一上機又冇飛機餐，又冇杯麵食，乜撚都冇。你哋唔係叫搭飛機喎，你哋叫行李，你哋扮行李啫喎。170唔係啊，係170，170坐渣路，Business 就真係有錢啊！佢哋都冇講係咪坐 business 定係坐咩？我想問 J 係 business 啊嘛，係嘛？J class 係 business 啊嘛，佢都冇講係坐 econ 定坐 business，可能佢哋都係坐 business 咧。UO Rich Alpha 姐，你係坐咩咧嚇？Alpha 姐，你係咪左腳踩右腳咁踩過去日本咧嚇？喂屌！佢兩個卡啦咁出啲招，我點樣擋啊？黐得！
啲時機都唔同，要擋我自己。唔坐廉航都一定有飛機餐㗎啦，係啊，但係我坐廉航啊嘛。冇去過日本係咩？阿佛仔之前唔係去完日本咩？雜招 ，OK。咁青石我唔係要呢啲，精華石喂我好撚多精華石唔撚要 ，XU 搭到飛機就 reach 啦，有得去日本都 reach 啦，即係冇咯。The end is close. Yes, and I'm scared. If the queen had not surrendered, the fight would have been tough. 你們全都有錢， Our scouts, your powers. 你嘅能力太驚人啦，謝謝你輕鬆啦。發動主用石有高機率自動產生勁力，持續10秒。你射出碎地重擊之後，精華石會保持活化狀態。知咩嚟？自動加勁力都唔係話好需要，我勁力我大把，直接衝我隻 boss 度。我想要啲植物嚟到升我件裝嘅最後一階，但係執佢都執唔到。呢隻 game 啲植物嘅獲得方法係真係得個執字，尤其是最高階嗰啲，但你又唔知邊度有喎， The captain 有 is 冇 now 圖鑑？ your servant. 隊長成為咗太陽神嘅傀儡，佢唔係我哋對手。長久以嚟，我哋並肩作戰，我哋英雄為一體。好記講到，做個了結啦。愚蠢愚慧嘅戰種太遲啦，我已經飛升成聖，我係至尊嘅存在。哇！嗱哦，你睇下你幾樣笑，呢個係太陽神講嘢。阻撓 X 洛斯的祭典，小心啲啊！你夠膽嚟我面前？有膽有勇，但無謀，唔值得我揮實。出嚟啦，我嘅奴僕隊長博拉斯。哇！佢做乜鳩啊？ Helos requires 太陽神要器皿先可以喺大地上面活動啊！就好似我寄生喺全套一樣，你只不過係無名者，冇權企喺度。OK， 我哋估唔估下幾多剔爆機？幾多剔爆機好啊？5剔爆機。今次連訴求都冇，你唔可以話我頭先扮廢，而家連扮廢都唔撚扮。冇得話我頭先扮廢呃我做馬呃我
咁嘅今次辦費都唔撚辦，剔之內爆機。咁納稅0-0 ，OK 冇人投嘅，緊要等多2分鐘完咗個票投票，我哋先取消咗佢。有啦，終於有人投啦，10。睇下冇對我幾有信心，直接就買撈。冇都冇睇過我打呢隻 game，直接撈。對我充滿住信心啊！Game Pass 咧最近上咗個新 game 叫做 Core Keeper，係啲地下城喺度掘礦啊、打怪嘅 pixel 畫風嘅 game，但係嗰隻 game 打爆機，聲稱要廿幾個鐘，仲耐過我玩緊呢隻 game。到底好唔好玩？有少少想玩。OK，夠鐘，我大家先。係小陳 VS 阿 Sip 同我冇嘅 ，OK，Let's go。首先打咗啲空軍先。佢有條嘢喺地下度咁轉，佢打佢唔到嘅喎，佢冇血量，有喎，仆街佢零半零空喎，原來佢條血lock 唔到喎。俾個龍捲風射下轉下佢先。佢打咗落嚟。喂，有盾，食咗招大，你死期到啦，唔使坐牢獄啦，得翻死亡咋？我哋跳上去先，係咪都？剝爛佢件衫先。
到底有咩做呢度？定係咪靠反擊咧？但係我反落去又冇乜效果。喂，人靠穩拳。嗰啲熱擊嚟㗎，佢好味啊！又要打咗啲空中雀先，如果唔係啲空中雀又會補血。好撚難打啲雀，又唔識飛。佢呢個狀態唔知有咩用到底。究竟發生咩事呢段我都唔明。哇！屌下兩下俾撚死咗我。OK， 而家係死咗一次。佢兩下就俾撚死咗我。勁痛喎！佢隻雀喺邊度啊？我想打隻雀啊，唔係打你嘅 boss。點解打唔到嘅？哇！就死。喂！屌！有幾多拳啊？唔知仲有幾多隻手？係咪又要照啲沙出嚟？呢個毛唔知做咩，其實真係唔知做咩。呢做乜嘢呢度？佢又出個招。開個龍捲風轉下佢先。
靠個龍捲風轉撚死佢得唔得？其實可以靠個龍捲風轉撚死佢。我又出龍捲風，準備召啲沙出嚟，沙海出嚟。你嘅族人都反抗過我，最終招致毀滅，今次會贏。喂，又出龍捲風，首先喂，屌撞唔到呢下。哇！喂，咩嚟㗎？好嘅，又召沙海出嚟，唔知有咩意義。其實呢招真係意義不明，又冇乜傷害。都係意義不明嘅招。喂，隻雀好撚難打個老母！哇！屌就死！我嗰度龍捲風勁撚痛。哇！屌！嗰隻雀係咁補血啊！屌佢老母，但我打唔中隻雀。踢完，比數如何？有冇大診大炒大診？會唔會係咁我開極光佢老母啊？哇！佢勁嗰度，喂咁度射呢手好煩，好似4場2v2都咁都壓唔住大親嚟打，證明大親真係有翻咁上下勁。哇！佢啲 laser 勁撚煩。佢地下啲 laser 勁煩喎，又會吸我條氣，該直頭點？喂，頂撚住啊！哇！佢就係俾 laser 射撚死啦，黐撚線！
喂，佢地下啲呢手屈撚到傻喎、我得閒跳地下啲呢手定係擋隻 boss 啲招啊？場場都一球上落爭少少，佢有神龍 vs 神龍 vs 還神龍 vs， 猜到佢地波還傳咯。哇，好撚難打！佢地下勁多呢扎點避，仲要係藍色唔係紅色，係冇得。仲要一地都係。佢連攻擊嘅頭先俾呢手射到連攻擊嘅時間都冇。擋唔到嘅。唉，佢又喺度玩 laser， 屌佢老味！我得閒跳繩定得閒打怪啊？佢又重新攞啲雀出。喂，屌，好撚痛！喂，咩事啊佢啲龍捲風好撚痛，夠。喂，屌！突然間扣血，唔知有咩用呢度其實。我打唔到隻雀啊！個老母隻雀真係好撚〜屌個老母隻雀係咁喺度射呢打，我俾我街反個閪咁。真係好撚憎啲雀，有爛瞄準，佢又識飛，我又冇遠攻。唉，又俾佢射中。我打緊呢個型，佢打緊我嘅龍捲風咧。我同敵人嘅龍捲風都係一樣色，我都唔知係我出緊龍捲風打佢定佢出緊龍捲風打我。哦，求穩！又準備喺度跳繩啦！
哇！屌，好撚仆！哇！好攰啊，佢啲跳掣。唉，幫碎佢斷鳩數。OK，又召喚沙海，唔知有咩用呢招其實，除咗不停跳繩之外。唉，屌俾佢打到！打住添。喂屌！唉，就係頭先就係輸喺呢個飛，無限跳繩，仆街冇藥食效，我一下攻擊都打唔到，我哋要避佢啲跳繩。我哋個繩完咗，再窩佢兩嘢先。喂，又出翻嚟。等翻我哋先。OK， 有機會，我窩佢啦！唉，屌，佢啲陷阱踩到，要係咁喺度跳。喂，屌，啲跳繩好撚難避啊，戇鳩，做啲細怪。喂，屌，仲要俾啲細怪偷雞。喂，咩嚟㗎？黐筋！我到底避得佢啲跳繩定避得開隻 boss 嘅攻擊啊？呢個飛真係，佢仲要揾啲，佢啲跳繩仲會扣我條氣嘅喎。我係冇時間攻擊嘅喎。佢又出無限出，喂唔好啊！又俾佢扣咗條皮，唉，好撚難避嗰啲跳繩。喂，又出跳繩，唉。
又要避細怪，又要避跳繩，又要避隻 boss， 黐鳩線。喂，仆街，邊度避得切啊？咁撚多嘢避。Peanuts。我連打出嘅時間都冇，已經呢個飛。要習慣啲卒。喂屌！又俾佢食咗條脷。毫無進展喎呢個飛提。睇個龍捲風打算。喂，趁佢唔得閒。喂，屌佢又飛開咗。啊！又扣咗氣。條氣俾佢打到我出唔到招而家。條氣扣到零。我一招都出唔到，佢又係咁避，仲要開大添，佢又出，遲急。勁撚煩喺度跳繩跳。啊！發生咩事啊？呢度係邊度啊？冇用嘅傀儡，愚蠢！我係世界嘅主宰，我創造呢個世界係我㗎，唔係啊，係一齊創造㗎，而你摧毀咗世界啊！我唔再係你嘅階下囚啊！做個了結啦，伙伴。佢做咩事？將個石掹出嚟，咔嚓！我啊，唔要你啊！呢個就係太陽神嘅力量啊！用佢消滅監視者啦！點樣掉出嚟？你做乜嘢啊？我唔識飛喎，冇呢招嘅喎。啱攞嗰粒紅色石變咗把巨型嘅劍，然後燈籠劍。就係咁樣，經過幾個世紀，監視者終於被消滅，牢獄瓦解，精華嘅循環終於被打破，納奧自由啦，可以自由呼吸、自由生活、
自由咁樣統治世界。 The unthinkable had 不可思議嘅事情發生啦！ Thelos 太陽神被打敗，爆咗應該係，睇下佢會唔會突然間有 face free，佢離開咗地表， anger and 佢 oppression. 嘅憤怒、佢嘅環蠻都消失咗， The wraiths left. 環繞都隨住主人離開啦。 Change had come with the 權海持有者喺短時間內改變咗一切。 amount of time reshaped everything. 呢個克里夫丁尤里夫， Every person found himself 人們發現自己身處喺全新嘅世界， in a world in 一 which 時無所適從，因為冇咗俾人壓制，騎士團唔使再躲藏。 we can 終於可以再次成為向前嘅力量。等加分 I 係， only hope 我就係希望 up to the task. 有能力勝入。原來係阿隊長，我哋嗰個女隊長嘅名。咦唔係啊，定係女王？世界擺咗千年女王嘅掣肘，佢將接受懲罰，上歌贖罪。 Will she live to reach the age 佢可唔可以活到成為千年女王？ who 唔 can 知佢仲有幾多歲命啦。 I do not know 我唔知道納奧未來會點， they rule over this world. 但係如今天下由佢統治， How they treat 佢會點樣對人民？ have they learned about 佢了唔了解人民個樣咁奸？ the gauntlet bearer? 全 led the fight. 權海持有者唔再參戰，但係權海依然存 Still 在， brimming with the power of 充滿住諸神之力。有幾諸神啊？唔係得一個。 this world now has 世界可以迎向未來， flowers will 消失的沙漠，未來將會盛開花朵。 the winds change. 然而，若果世界再次風雲色變， The gauntlet will call 權海便會召來新嘅持有者。點會啊？如果係混沌神納奧想毀滅世界嘅話，個權海都唔會反納奧啦。居然三次師，三剔爆機了。一向操盤邊有操？加下分先，然後派埋個彩。Summary 小七有贏，然後 Sip 同木木是輸了，出手級小七波。Lucas 176有連續多2分，176嘅向 carry 勁到，拍個手俾自己先，拍手。咁同大家再次重溫音樂佢先。好，再用大家重溫一下呢個故事啦。咁就係話説咧，喺幾千年、幾百萬年前咧，呢個世界咧就係由呢個太陽神同埋混沌神一齊創造嘅。咁咧，太陽神咧就想管治啲人類啦。咁嗰啲咁嘅奴役啲人類，又未至於奴役嘅，但係佢想直接管理啲人類啦。覺得人類係佢嘅創造物，就應該接受佢嘅管治啦。而另一方面咧，混沌神納奧咧就覺得應該分享啲知識俾啲人類啦，大家係並肩作戰嘅好朋友咁樣啦。咁咧喺上古年代幾百萬年前咧，咁太陽神同埋混沌神就睇唔過眼對方啦，跟住就大決戰，然後混沌神納奧就輸撚咗，咁就俾人韞喺咗個永恆牢獄裏邊。咁咧要維持呢個永恆牢獄咧，就要喺個地球上面吸收啲精華，跟住就不停咁補充能量先可以揾得住個混沌神嘅。咁喺再去翻10幾年前啊，時間一轉去翻10幾年前，咁咧人類咧已經頂唔順呢個嘅太陽神咧就利用呢個千年女王咧就管治啲人類啦，咁就分咗啲力量俾千年女王啦。咁咧人類咧有部分嘅人類就唔滿意太陽神嘅做法，咁就諗住反太陽神啦，跟住就有朝一日就揾到呢個權海，權海就係混沌神嘅創造物嚟嘅，
就係混沌神想分啲力量俾人類。咁呢個騎士團咧就利用呢個權海就諗住同呢個千年女王挑機啦。點知大決戰之前咧，個權海就大爆炸，炸撚死咗騎士團。咁騎士團就俾千年女王收撚晒皮，死鳩晒咁滯啦。跟住再過多10幾20年，跟住嚟到呢一集遊戲嘅時間。咁主角咧就負責啲採精華嘅人嚟嘅，因為嗰啲精華要攞嚟韞住混沌神啊嘛。咁採下精華嘅時候咧，就俾女王點咗去個山卡地方，跟住咁啱咧就執到個權海，跟住就一路過5關斬6將，就收集啲能力啊，跟住就殺到入皇城，準備收到千年女王皮之後，就再去斬太陽神啦。咁佢去到千年女王個皇宮嘅時候咧，女王就話：哎呀，唔係啊，其實我係被逼嘅啫。其實我都係支持混沌神嘅，我會幫你對抗太陽神嘅咁樣。跟住就俾到啲力量我哋，跟住我哋就攞埋千年女王俾我哋嘅力量咧，就走去挑戰太陽神。咁就係今日嘅劇情，就係打咗2個太陽神嘅守衛之後，就直接打死埋太陽神。咁就釋放咗呢個嘅納奧，咁就由納奧統治世界，而太陽神就永久地被消滅。而嗰個聲稱幫我哋嘅千年女王咧，由於佢殺咗太多人啦，所以我哋都係困鳩住佢嘅，就係咁完。講完個故事，跟住講個遊戲性，啲道具勁難揾，勁難執，啲寶箱成日都唔知擺喺邊，啲藥草又係唔知擺喺邊。就算佢拍咗個範圍俾你，你都好撚難揾，因為你個鷹眼係望唔撚到啲特殊道具。要用咗眼望，勁眼望，點樣揾棵草？喺個沙漠裏面揾一棵草，雖然冇揾粒沙咁難，但係都好難揾。然後就係個戰鬥同呢個嘅 Darkseid 一樣，屌，未屌到最重要嗰樣嘢，就係你無論隔幾遠都好，你都係啲 boss 都係一撳掣。一發動攻擊就會飛到去你面前，然後打中你。你嘅企位移動係冇任何效果，對隻 boss 嚟講，你只有喺適當嘅時機撳迴避或者撳擋反擊。但係呢隻 game 咧，敵人嘅攻擊就分2種，一種就紅色，一種就藍色。紅色你就可以擋嘅，藍色你就冇得擋，仲會扣你條氣。咁紅色嗰招擋咧，你有好多技係基於你擋敵人嘅攻擊，然後增加能力增加攻擊力增加補血或者反擊之類嘢，都係靠擋紅色技。擋紅色技係冇問題嘅，只要喺啱嘅時機撳就可以擋到。個問題係敵人經常用藍色技，藍色技你係擋唔到，只能靠碌，而且你一迴避失敗嘅話，就會扣你條氣，你冇氣你就連咩招都出唔到。你對於藍色技，玩家對於藍色技係只能夠盡力去迴避，但係敵人啲藍色技好撚浮誇，就好似頭先隻 boss 咁樣，放4條 laser 喺個地喺度轉掃，你都唔知幾時得閒避，然後仲有不停咁召喚啲細怪，呢隻 game 又係不停放細怪，點打？又細怪又藍色技，瘋狂放。有啲 boss 又會放無限地雷，一次過放10幾粒都唔知點避。咁呢啲都算啦，藍色技你都仲有機會避到，咁啊盡力避咯。最大問題係個空戰，呢隻 game 你係冇遠攻，然後有啲 boss 係會飛喺個天度，飛到好高，你只能夠望住佢喺度飛，然後不停咁攞藍色地雷炸鳩你。你諗住攞技打佢嘅時候，你就俾佢啲藍色地雷炸到冇晒氣，你近戰又搏佢唔到，技你又出唔到，你就望住佢不停咁喺度放
放地雷。你有冇普攻嘅遠距離攻擊？仲有你係唔係真係識飛？你只係可以連續跳4下，就5下，升完之後跳5下。你喺跳呢5下都打佢唔撚中嘅話咧，你就只能夠跌翻落地硬食佢啲地雷或者其他藍色招。個空戰完全係垃圾。你就算攞住隻怪，你咁向前跳，你都唔係真係跳緊向隻怪嗰度，你係純粹係向住前嗰個方向跳。隻怪一飛快啲嘅話，你係會跟唔到隻怪。你只可以跳5下，5下之內追佢唔到，你就真係追佢唔到。個空戰真係屎一樣。強烈建議大家唔撚好玩呢隻嘢，真係玩到好撚嬲。個故事又唔係話真係咁特別。個空戰爛到咁，真係完全冇興趣玩。即係你玩芒亨啊，你都有輕弩可以射下佢啊。佢一個隻紅火龍喺個天度飛，你都可以攞把輕弩射下佢啊。呢隻 game 你只能夠望住佢喺個天度飛，然後俾佢噴攞地雷炸你。完未啊？個 credit 完。感謝你遊玩。情界到處蔓延。納奧的噩夢。呢度係咩？呢度係邊度？我喺邊度？我喺呢度。